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下呢個雙眼皮膠紙嘅。咁究竟雙眼皮膠紙係點樣貼嘅咧？因為有朋友都問我同一個問題，就係話市面上有好多雙眼皮膠紙喎。咁有啲好似條線咁啦，有啲咧就係一卷膠紙咁要自己剪嘅。咁有啲已經係 ready 好㗎啦，搣出嚟就貼得㗎啦。咁究竟點樣可以揀一個啱自己用嘅雙眼皮膠紙，同埋點樣可以黐到一個人哋唔係好覺嘅雙眼皮膠紙呢？咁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睇，究竟點樣做呢先可以做到一個最完美嘅效果啦。咁市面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雙眼皮膠紙嘅，咁我自己本身咧就會推介呢一隻啦。咁呢一隻咧其實就係一啲類似咧，好似一啲皺紋膠紙咁樣嘅呢一隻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咧係好似皺紋膠紙咁有少少肉色啦。呢一個質地咧係可以上到 eyeshadow 嘅。咁如果本身你係有用開 eyeshadow 嘅習慣嘅話咧，呢一個係幾唔錯嘅選擇，因為一陣可以試俾大家睇。咁而另一隻咧就係呢一個好普通嘅，普通到不得了，咁但係幾好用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for 一啲人咧係本身咧係冇花 eyeshadow 嘅習慣，咁咧你黐一個就比較好啦，因為咧佢唔係好覺眼嘅。咁佢有分大中細碼嘅喎，咁所以咧你可以揀翻咧睇下邊個碼數係啱你。不過我會建議大家買大碼都 OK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可以剪，咁剪咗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剪成中碼或者剪成細碼。咁所以大碼就應該係大部分人都啱用嘅一個 size 嚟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呢一個點樣可以上到 eyeshadow 咧？咁其實咧，我搣一張俾大家睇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搣一張試。呢一隻咧，其實咧佢係好薄身嘅，好薄嘅呢一個。睇到係啦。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非常之薄嘅，你會見到咧係非常之薄㗎，咁所以呢一個咧黐咗上去咧都唔係好覺眼，同埋佢可以上到 eyeshadow， 但係 eyeshadow 最好揀啲比較深少少嘅顏色會比較好啲。嗱，咁我黐喺手背上邊啦，呢一個佢點樣可以上到 eyeshadow 咧？我黐實咗先，係啦，你見到咧，我黐咗喺呢個手背上邊啦。咁我而家就放少少 eyeshadow 喺上邊啦。呢個 eyeshadow 啦，咁我放上去。嗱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上咗 eyeshadow 呢部分咧，同埋嗰個雙眼皮膠紙咧，幾乎係見唔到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呢一隻雙眼皮膠紙咧係完全可以上到 eyeshadow 嘅，而另一隻咧係上唔到嘅。俾你睇下呢一隻，呢一個咧就上唔到 eyeshadow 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你冇搽 eyeshadow 嗰陣時用就最好啦。咁我又搣一個出嚟睇下先嚇，呢一個。咁我黐埋側邊先，呢一隻，嗱，你會見到有少少反光嘅。咁我又搽啲 eyeshadow 喺上面，你會見到咧，因為反光嘅問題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條膠紙咧係好明顯嘅。化妝嘅人咧就一定要揀一啲呢一隻。好似皺紋膠紙咁樣好薄身嘅，呢一隻係可以上到 eyeshadow， 而冇搽 eyeshadow 嘅朋友或者男仔都得嘅，咁咧你就可以咧揀呢一隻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好似膠咁嘅，呢個咧就上唔到 eyeshadow。咁但係呢個咧，當你冇搽 eyeshadow 嗰陣時咧係非常之自然嘅。咁我而家試俾大家睇，究竟點樣可以揀到咧啱自己嗰個位置嚟黐呢個係啦。我就會試俾大家睇咧，點樣揀一個啱自己嘅位置咧，去黐翻一個雙眼皮膠紙啦。好啦，咁因為咧我冇搽 eyeshadow 嘅習慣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會用頭先介紹呢一隻皺紋膠紙 feel 嘅呢一隻噶啦。咁我就會用翻咧呢一個咧去黐一個雙眼皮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咩情況之下先會黐雙眼皮？就係有陣時咧瞓醒覺咧，一邊雙眼皮，一邊咧就內雙眼皮。咁大細眼咧，我就有機會。咁一般咧，我都未必會黐雙眼皮膠紙嘅，係啦。咁咧嗱，呢一個啦，咁呢一個點？咁咧我就會咧將佢咧剪開一半嘅。咁你有冇發覺咧？如果你係成條咧黐咗一個雙眼皮膠紙咧，你會見到頭尾咧有陣時咧會飛出嚟㗎，因為太長。
咁所以咧，我通常咧都會剪一半或者剪2/3嘅位置。咁呢個咧要你自己試下啦。嗱，咁我咧就會將佢咧剪一半啦，大約 OK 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咧攞一個呢個微鉗啦。咁但係咧黐膠紙之前咧，記住咧一定咧要攞個吸油紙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嗰個眼皮呢個位置咧太多油嘅話咧，其實你黐咗嗰個雙眼皮膠紙之後咧，其實去到晏晝咧佢就會自己剝落噶啦嚇。咁所以咧記住呢引嗰個眼皮嗰個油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咧黐呢個膠紙啦。咁咧我就會咁樣啦，係啦，就掹開少少個角落。攞佢出嚟，咁你就會咧見到有個咁你就會見到一個雙眼皮膠紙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咧黐喺咧呢個雙眼皮呢條線嘅大概呢一個位。噔噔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即刻咧有個雙眼皮出咗嚟啦！你一放上去嘅話咧，其實咧嗰個雙眼皮咧就已經出現咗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咧而家一邊隻眼咧就會大啲，一邊隻眼咧就會係內雙眼皮噶啦。咁我黐埋另一邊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咪好簡單就已經黐到個雙眼皮出嚟咧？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好啱一啲咧朋友咧係本身咧佢係冇用 eyeshadow 嘅話咧，呢一個咧其實就冇角嘅。咁如果記住啦，有用 eyeshadow 嘅話咧，就用翻呢一隻係會最好啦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就可以黐到一個雙眼皮出嚟，人哋又唔係好覺啦。咁記住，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有啲乜嘢想知嘅話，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咁亦都可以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subscribe 嗰陣時咧，記住撳埋隔離嗰個 long long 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